哇！許導演，佢咳到咁你都唔買咳，有冇人性啊你？咳啊！咳啊！咳係人體正常嘅生理反應，作用係透過急速嘅氣流將呼吸道裡面嘅外來物，例如病原體同埋致敏原咳出嚟，清除佢。所以咳係身體自我保護嘅條件反射之一。正常嚟講，咳兩聲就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咳咗幾日，甚至咳幾個禮拜嘅話，咁好大機會即係話你嘅身體已經出現好大嘅毛病，係應該去睇醫生㗎啦。咳嘅原因咧有好多嘅，咁通常咧都係感冒所引起嘅急性咳嗽。但係有好多時明明你嘅感冒已經好返晒，但係你偏偏就止唔到咳，就好似我哋今集嘅主角咁樣。呢個情景係咪好似曾相識呢？你對上一次感冒係咪都好似阿峰一樣，以為好小事，諗住食粒感冒藥就冇事啊？流感高峰期又轉天氣，搞到我都中埋招添。我諗住食兩粒感冒藥，第二朝會冇事啦。點知一起身周身骨痛，又打乞嗤又發燒，我已經即刻睇醫生㗎啦。嗰陣時都冇咳得咁犀利嘅。西醫診斷為流感，開咗啲抗病毒劑、退燒藥、收鼻水藥、止咳藥、胃藥等俾阿峰。阿峰連續食咗5日藥之後，已經冇再發燒、尖寒尖凍、頭痛同身痛，鼻水都少咗，亦都冇狂打乞嗤，唯獨有個症狀係嚴重咗，就係咳啦。食完5日藥，其實已經好翻好多，起碼我翻到工先啦。但係個喉嚨就勁痕咯。越痕我就越想咳，同埋好口渴，要狂飲水咯。於是阿峰再去覆診，今次西醫就開咗抗生素同止咳藥等俾佢，但係阿峰仲咳得嚴重過之前。日頭都好啲啊，我夜晚真係咳到想死啊！明明冇鼻水，但我喉嚨又勁痕喎。我每吸啖氣，我個喉嚨就好痕，係咁咳，係咁咳咁樣。你諗下幾辛苦啊！我 feel 到我喉嚨係有嚿痰喺度啦，但係咳極都咳唔到出嚟喎。總之我就唔知喺度咳緊乜嘢咁樣啦。我自從不停係咁咳之後咧，我精神就越嚟越差。我夜晚 OT 嗰陣咧就咳到集中唔到精神，夜晚咧翻到屋企又咳到瞓唔到。阿峰之後再去覆診，醫生指佢係敏感性咳嗽，繼續開抗生素、止咳藥等俾佢。今次仲增加咗支氣管舒張劑經口吸入藥，又係開翻啲藥俾我，我食藥都食到驚啦。重點係咩啊？啲藥止唔到夜咳啊嘛，真係唔係講笑㗎。我有陣時咳到肋骨痛，嘢又食唔到，再唔係咳到想嘔添。唔好意思，等我睇睇咩事先。唉，今次真係咳到老婆都走佬啊！等我打個電話先。阿峰前後睇咗3次西醫，第一次係3月8日，食咗5日藥，流感症狀減退，唯獨咳嗽嚴重咗。去到3月23號，阿峰嘅咳嗽都冇好轉，到底係咩原因令到阿峰本來只係流感，最後演變成敏感性咳嗽呢？俗語都有話啦，醫生怕治咳啊，因為咳嘅原因咧真係五花八門㗎，就好似咧上呼吸道感染啦、支氣管炎啦，仲有肺炎等等咧，都好容易引發咳嗽㗎。另外啊，空氣質素差啦，再加上呢個食物敏感啦，做完劇烈運動後都有機會咳㗎。就好似阿峰咁啊，佢本身因為感冒所以引致咳嗽，但係到後尾佢所有感冒嘅症狀都好返，唯獨咳咧越嚟越嚴重，就變咗由感冒咳變咗做氣管敏感咳喎。到底係咩原因令到佢咳得衰咗咧？定係其實佢嘅咳嗽本身就唔係感冒引起嘅？
定真係學坊間話齋食西藥啊，係治標唔治本㗎。嗱，先唔答呢位少女嘅問題先啦。但係咧，以阿峰嘅 case 嚟講啦，佢都慘㗎。嗱，好似佢成日戴住個口罩翻工，日日見住同事戴口罩，我同事都避咗佢啦。最慘係佢太太啊，喂，日日同佢瞓㗎嘛，點瞓啫？但係其實佢哋分房瞓咪得咯。一時就試咗你哋冇同情心，食個口罩嚟啊，唔該。其實香港有唔少人都好似阿峰咁，感冒唔斷尾，伴隨嚴重嘅咳嗽。但當去到睇醫生嘅時候，除咗識同醫生講自己日咳夜咳好辛苦之外，根本冇辦法好好咁交代具體病情。如果你都好似阿峰咁，或者你都係久咳人士，不妨參考以下方式，多加留意自己嘅身體狀況，再話俾醫生知，藉以提高正確診斷機率。中醫學上咧係點樣認識咳嗽咧？係咪有分話外感咳嗽啦，同埋內傷咳嗽嘅咧？中醫學對於咳嗽的認識和治療具有悠久的歷史。咳嗽呢，既是肺系疾病的一個症狀，它也是一個獨立的一種疾病。在《黃帝內經》上啊，它就有對於咳嗽的記載。它提出啊，五臟六腑皆令人咳，非獨肺也。它並且從臟腑的分類的方法上，把咳嗽啊分為肺咳、脾咳、腎咳、肝咳等。它和現代醫學上按照解剖學分類來對於咳嗽進行命名是相吻合的。一直到明代張景岳在《景岳全書》上，把咳嗽分為外感和內傷兩大類，在非常符合臨床的實際，一直沿用到現在。我哋睇翻咧，啱啱我哋呢集嘅主角啦，你又會點睇咧？阿峰這個情況呢，它主要是感冒後引起的咳嗽，主要是因為外感、六淫、伊利濕邪和環境因素所導致的，引起這個肺腧宣肅、肺氣上逆而導致的咳嗽。我們中醫通過辨證論治呢，把它診斷為咳嗽病，分類是外感咳嗽，屬於風邪腹肺症。啱啱睇個古仔咧，究竟係咩原因令到阿峰佢咳極都咳唔停咧？阿峰這個情況，他反覆的咳嗽不停，主要是因為患者體內的風邪他沒有去除，這風邪留戀於機體內，一遇到相關的刺激，就會引動體內的風邪，導致肺氣上逆，咳嗽不停。一般來說呢，我們運用止咳藥，只能單純的止咳，它並沒有去除咳嗽的病因風邪。另外，正常的咳嗽呢，可以使呼吸道內的病菌和痰液排出身體外。如果運用止咳藥止咳後呢，病菌和痰液就會停留在呼吸道內，從而使呼吸道內的炎症擴散，加重病情。我相信咧，香港人咧都會因為喂咳好似好小事啫，咁不如我揾啲偏方試下啦。有人又試過即係網上面有啲有教咧，燉個橙嚟食又可以止咳啊，跟住又話飲多啲暖水又可以止咳。其實呢啲偏方有冇用咧？偏方它是人們長期生活經驗的總結。如果應用得當的話呢，會有一定的效果的。但是我們咳嗽它分為寒咳和熱咳，所以我們應用偏方的時候就要注意區分寒咳和熱咳的不同。比如說我們用羅漢果水、川貝水，它對於治療熱咳是有幫助的，但是對於治療寒咳就沒有效果了。燉橙子呀，或者喝生薑水呀、果皮水呀，這樣一些，它對於寒咳是有幫助的，它對於熱咳呢就沒有作用了。我想知咧，係咪可以透過咧觀察痰咳出嚟嘅痰嘅特質，而去知道患者患咳嗽嘅原因嘅咧？這樣一般來說也是可以的。有的人呢，他的痰液是白色的，清晰的，它一般呢是屬於風症和寒症。如果它痰液是黃的還是稠的，它一般呢它就屬於熱症。如果它痰液是白色的，但是它是黏黏的，這一般呢它屬於陰虛和燥熱。如果這個痰液它清晰的有泡沫樣的，我們一般說它是這個虛，屬於虛或者屬於寒。如果這個痰液呢它有卡吐血痰的這種情況，一般它是屬於陰虛或者肺熱。成日
日頭重、身重、腳重，離胎又好厚，可能係屬於邊一種中醫嘅體質類型啊？好有可能係濕熱體質。濕熱體質喺香港以及廣東沿海都係好常見嘅體質類型。呢個同華南地區濕熱嘅氣候環境有好大關係。濕熱體質嘅人總體嚟講就係唔夠乾淨。朝早起身眼屎又黃又黐，面色灰暗、污糟油膩，所以塊面上邊經常生啲痘痘，鼻哥紅、牙肉腫，口乾、口苦、口臭，出啲汗味好重，身上嘅味又好重，腳嘅味好重，小便啲味都好重，大便啲味就更加重啦，而且好黏，好難沖得乾淨。個人又好重喎，頭重、心重、腳重，好似海綿吸咗水咁。濕熱體質嘅人脷苔經常又黃又厚。想知道你係咪濕氣好重？記得朝早 check 下你嘅脷苔啦。其實中醫喺對醫治咳嗽有冇啲咩優勢喺度？可以把它歸納為3點。第一點就是中醫它具有辨證論治、個體化治療。中醫呢，它重點在強調整體觀念和3因制宜，就是因時、因地、因人制宜。它會根據個體的體質、性別、年齡的不同，以及所處的季節、氣候、地理環境的不同，針對不同的個體處於不同的治法和方藥，這樣呢，它更加符合臨床的實際。第二點是扶正祛邪，標本同治。就是細菌和病毒啊，在現代醫學上，西醫認為它是疾病的病因，我們中醫認為細菌和病毒它是標，是邪氣，而西醫認為呢，這個細菌和病毒呢就是本，所以我們相對來說，我們中醫扶正祛邪、標本同治的這種治法，相對呢更為全面一點。我們中醫還講這個天人合一自然療法，中藥它同人們平常吃的蔬菜水果都一樣，是純天然的東西。我們中醫通過中藥來治療疾病呢，更加符合人體的需求，是自然的療法。喺你睇過咁多個病人裏面啦，即係香港啦，即係會唔會好多人都係因為覺得咳嗽都唔係好嚴重嘅病啫，跟住就忽視咗佢、輕視咗佢，就令到自己越咳越嚴重，即係會唔會遇得多呢啲病人咧？這種病人還是挺多的，有好多人他認為呀，平常咳嗽1-2聲都沒事，可能過段時間就好了，然後就不看，自己在家就像你剛才說的，包燉點橙子呀，燉點梨子呀，燉點陳皮水啊，這樣喝，結果就是越喝越重，有的人就咳嗽了3-4個月，還有人就咳嗽了1年的。咳1年？對對對。咁對於呢啲病人，你會唔會有啲咩意見可以俾到佢哋點樣防止復發呢？我們一般呢，我們對這種病人就要告訴他，首先你要堅持治療，要把它完全的治好，這個很重要。另外呢，在生活當中呢，要注意鍛鍊身體，還有注意調理。另外在飲食上特別要注意戒口，還有我們在服中藥的時候，有好多人都沒有注意，特別對於咳嗽的病人，在服中藥的時候，在喝到嘴裡的時候呢，要稍微等一下再咽下去。這樣呢，它能起到一個局部治療的作用，就是治療我們的咽喉和氣管。還有一個就是我們在平常吃飯，吃過飯之後要漱口，把我們這個咽喉和口腔，還包括這裡面的這個食物殘渣，把它吐出來，然後再喝一點水，這樣呢，它咳嗽呢可能就會好得快一些。你哋3個咳得咁犀利，派你哋搜集針對咳嗽嘅中醫防病百科啦！淡豆豉唔係我哋平時食開嘅豆豉，而係一種藥材，性質寒、微苦，有舒鬱解毒嘅功效。煮成沖豉茶可以發散風寒，有助預防風寒咳嗽。至於想預防風熱咳嗽同風燥咳嗽，可以飲用羅漢果雪梨冰糖飲。
呢一款金茶味道清甜、清熱潤肺，可以化痰止咳。喉嚨不適，不妨試試呢一款甘草桔梗茶。甘草具抗炎、鎮咳作用，而桔梗可以去痰排膿、治外感咳嗽、舒緩咽喉腫痛。想預防咳嗽啊，就記得抄低以上3款茶方啦。煎炸嘢唔食得，海鮮又唔食得，魚生都唔食得，麻辣火又唔食得，仲有凍飲都唔飲得啊！哇，这么多东西都不可以吃，听起来病得好像很严重啊！究竟是什么病呢？咪就係咳咯。如果唔想成日咳，可以食啲咩嘢預防呢？好，我们今天针对咳嗽呢，要推荐一款食疗方法——冬瓜山药薏米粥。哦，咁呢個粥有啲咩材料啊？那这款粥呢，是由冬瓜、山药、薏米还有陈皮、同米一起组成稠粥来食用。呢啲食材有啲咩療效呢？薏米跟山藥相配呢，它们都有健脾的作用。那薏米呢配陈皮呢，又有化痰的作用，所以这款汤水呢是有健脾祛痰的作用。咁係咪真係所有咳嘅人士都適合食呢個粥，定係有啲特別嘅體質先可以適合食呢？那其實呢，咳嗽是有虛有實、有寒有熱的。但我們今天推薦的這一款食療方法呢，主要針對是脾虛的體質，以及呢身體濕比較重的，我們說痰濕啊、濕熱這些體質，平時容易有痰的。我聽講咧蛤拐湯啦，就對氣管唔好嘅人士，尤其係老人家，好有療效過，唔知係咪真嘅呢？是真的，這個中醫講蛤介是有補肺、補腎、止咳平喘的作用的。那老人家的咳喘呢，一般呢，它是因為肺腎不足、肺腎虛弱而引起的，所以用蛤介煲湯配黨參，那是有很好的一個預防跟治療的作用的。啲人成日都話啦，食多啲水果對身體好啊嘛。咁我咳啦，係咪應該可以食多啲水果，等佢快啲好返啊？在咳嗽裡面，我們剛才講了，其實咳嗽呢，它有不同的類型。但如果咳嗽痰比較多的這一款呢，水果一定是要減少了，因為水果呢，它有惹痰的作用，尤其是一些，比如說生的橙子啊，除了水果，鮮奶呢都應該是減少的，尤其是水果呢，在晚上臨睡前是不要吃的。明白。Kathy 仔出嚟啦！我咁樣咳法落去真係唔係辦法，有啲咩日常保健可以醒下我咧？錯，我慢慢同你講啊！周博士，好似你咁樣咳得咁犀利嘅情況咧嚇，我哋試下天突呢個穴位嚇。咁呢個穴位點樣定位咧？首先喺個胸骨上邊，咁你摸到後邊有個凹陷嘅地方啊，唔好太大力住，慢慢按落去。咁如果咧咳得犀利嘅時候咧，更加唔需要太大力按嘅，慢慢按壓嚇，咁樣 hold 住或者保持喺呢個位置就得㗎啦。按幾耐左右㗎？一般嚟講咧，2至3分鐘，咁或者你覺得個咳已經有舒緩啦，你就可以唔使按呢個穴位啦。咁啊，平時啦，如果係平復嘅階段啦，冇咁咳嘅時候咧，我哋可以選擇膻中嘅穴位。膻中穴位咧就好似呢個公仔上面咁啦，喺乳頭中間嘅位置。咁你可以先摩擦雙手啦，咁喺個穴位嘅地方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咁樣按壓或者上下咁樣按摩嘅。咁啊，平時啊一啲保健嘅咧，我哋可以選擇巨闕啦，或者闕門嘅。咁啊，闕門咧就喺鎖骨啦，上面有一個凹陷嘅地方嘅，咁我哋可以交叉手咁樣按壓。另一個咧就係巨闕啦，咁啊巨闕咧就係臍中上面6寸嘅。咁呢幾個穴位都係啦，我哋按落去嘅時候咧，微微酸脹咁就適合啦，或者時間咧2至3分鐘。因為咧呢排天氣咧成日轉，咁
啲狗咳咧，嗰啲病人咧就真係不停發作㗎。咁有啲咩日常嘅保健可以再去做啊？即係譬如做下運動啊，有啲咩係唔適合嘅咧？哦，做運動嘅當然適合㗎啦。咁但係最緊要咧就係避風寒啦。有啲人做運動咧就可能中意喺室內嘅地方啊、冷氣地方嚟做啊嘛，咁樣唔適合嘅。咁所以咧可能我哋建議戶外啦，吸收新鮮空氣啦。咁如果穴位按摩咧，我哋有一個嘅，我哋有個位咧叫做腎腧，因為肺腧嘅。咁啊肺腧穴位咧就喺第3節嘅胸椎旁嘅地方啦，腎腧咧就喺第2腰椎旁嘅地方。我哋可以用嗰個拳頭啦喺後邊叩擊。哦，打落去。係啦，叩擊啊！咁啊背脊呢位咧就自己比較難按啲啦，除非你覺得真係比較鬆啊，都可以。打唔到。咁同埋咧，我哋每逢天氣轉變嘅時候，咳嗽咧都會明顯嘅，所以咧我哋建議病人啊或者患者咧可以使用天灸呢個咁樣嘅治療方法。天灸又係乜嘢嚟嘅？天灸咧就係我哋用一啲中藥喺背部啦或者胸部嘅穴位咧去貼一啲藥貼嘅，咁啊達到一個長時間刺激穴位嘅效果嘅。咁成日咳撒8段錦又有冇幫助嘅咧？哦，有嘅嚇，8段錦咧其實咧有8式啊，咁其中有3式咧都有幫助。第一式咧就係雙手托天理3招啦。第2式咧就係左右開弓似射雕。咁同埋第3式啦，調理脾胃衰單據嘅。咁呢3式咧就佢加埋咧就可以升發嗰個肺氣啦，同埋咧可以調理個脾胃。咁我哋中醫角度咧就培土就可以生金啊嘛，咁所以咧就可以達到一個固本培元嘅效果嘅。網上有一個熱門嘅討論，就係話冇病就嚟戴口罩，有病就唔戴口罩為題啊！主要咧就係針對一啲職場裡面嘅自私精啊，佢哋個個都9級未愈，但係就硬係唔戴口罩。佢哋嘅理由就係話戴口罩好焗㗎，呢啲咪冇公德心咯。所以大家只要平時保持住身體健康，有一個良好嘅生活習慣，咁你哋嘅呼吸系統咧都可以好好㗎啦。導演，咳唔該。